大家好，我係生命鬥士沈 Sir。我用咗好耐嘅時間咧，諗明咗一個道理：做人千祈唔好提前恐懼，亦都唔好提前焦慮。有句話咧講得好好嘅，你搞得掂嘅事，你急乜嘢？咁你搞唔掂嘅事，你焦急又有咩用咧？無論幾大件事，最後都會有解決嘅辦法。正所謂船到橋頭就自然直，何必咧俾自己太大嘅壓力咧？好似一架車嘅車頭燈，佢只可以照到50米嘅，但係咧依然咧我哋可以支撐我哋架車咧，俾你睇清楚前面條路，揸晒全程。所以無論心入邊咧俾乜嘢壓住，都唔使將佢諗得太嚴重，唔好焦慮，唔好內耗，要允許咧一切嘅事情發生。就算當下嘅結果唔係你想要嘅，你都要相信未來啦，慢慢會變成你想要嘅嗰樣嘢嘅。記住，事緩則圓，人緩則安。OK。